平平啲小圍遊，大家好啊！我係金仔啊，今日就去到沙田，喺沙田市廣場行過去呢偉華商場嗰度去食一間台灣嘢啊！咁呢間台灣嘢呢喺 OpenRice 呢都有好高分喎，咁啊試下有冇味先啊！呢間小本呢係 sell 台式便當飯麵套餐為主嘅。有啲地道小食啦，而且價錢呢都唔係話好貴。堂食呢都要喺 counter 嗰度買咗嘢食先，咁啊入去坐就會有職員呢送嘢食過嚟噶啦。鋪頭入邊嘅裝潢就簡簡單單啦，都唔會好逼傑。呢個鋪位都算幾大啊，有幾多座位？睇下個餐牌先。咁啊，有啲飯類嘅套餐，大概都係60幾至到70幾蚊，咁啊包埋嘢飲。咁另外亦都有啲麵類嘅套餐，咁啊70零80幾蚊，種類都幾多，仲可以追加小食。呢度呢係用啲即棄嘅餐具啊，個包裝呢好得意啊。蝦子餅呢就嗌咗呢個士林鹽酥大雞腿滷肉便當，咁啊配咗個烏龍茶。咁呢個士林鹽酥大雞腿呢，真係非常之大隻啊！咁係一個壓扁咗嘅雞髀嚟嘅。一睇呢個雞髀呢，就見到佢係沾咗啲脆漿嚟炸嘅，咁都炸得好乾身啊個表面。同埋呢，見到佢係炸完之後呢，就滲咗啲粉喺個表面嗰度嘅，係台式嗰隻做法嚟嘅。咁啊，食落去呢，蝦子餅話呢個非常好味啊！出面炸得好乾身啦，好香脆啦，但係入邊雞肉呢都係嫩滑嘅，有汁嘅，同埋佢醃得好入味啊！咁變咗成隻雞髀呢都非常惹味，同埋好有台式嗰個風味啊！咁呢個飯呢都好大碗啊，雖然佢係滷肉便當，但係滷肉呢又唔係好多。咁都有好多蔬菜類喺度啊，有粟米啦，有幾粒嘅紅蘿蔔，咁啊有西蘭花，有粒肉丸，有啲滷肉，咁個滷肉呢個樣都好油潤啊！望落去都覺得係一啲軟腍嘅感覺啊！另外呢，仲有粉絲，仲有半隻嘅滷水蛋。呢個滷肉呢係真係台式嗰隻滷肉味啊，非常之惹味入味。佢嗰種軟軟腍腍又充滿油份嗰種肉味呢，撈埋個飯真係非常之正啊！個粉絲見佢清清地咁，但係都幾好味喎。咁個滷水蛋又係非常之入味嘅個滷水，已經好耐冇食過滷水蛋啦。呢個滷水蛋呢，充滿住嗰個滷水同埋蛋香味啊，非常正啊！呢個肉丸呢係應該係豬肉丸嚟㗎，咁都好彈啊，好好味。呢個係冷泡茶金萱烏龍，咁個樽呢都好得意啊，有佢嗰間鋪頭嘅 logo 喺度啊。咁呢個茶都好香茶味，係嗰啲烏龍茶嘅味道啊，唔錯。咁我呢就嗌咗麻辣鐵路大排骨滷肉湯麵。咁呢碗麵呢都幾大碗啊，但係就冇乜配料啊，得少少嘅滷肉同埋一片菜啫。咁睇落好似冇啲飯嘅配料呢咁豐富喎。咁望落去嗰個湯呢都唔係好結嘅，係嗰啲稀嘅湯。但係一飲落去呢個湯呢真係不得了，係非常好味啊！
佢嗰個味道咧係好多層次嘅，咁又唔係好麻嘅，係有啲麻有啲辣，同埋有好多複雜嘅味道混埋一齊嘅，但係好惹味嘅感覺。咁佢呢隻麵咧係粗麵嗰隻嚟嘅，即係有啲似咧大家食以前嗰隻粗麵啊，但係而家冇咗啦。呢隻粗麵咧就冇嗰隻咁粗，軟身一啲。我就好中意食呢隻麵啊，咁啊夾埋個湯咧係非常好味啊，又好夾啊。不過呢個湯底咧本身唔係好辣嘅，少少辣，點知啊越食越辣啊，食到最後咧辣到咧係咁飲水。但係麵嗰隻滷肉咧好似唔同飯嗰隻滷肉，呢個滷肉比較硬啲。另外呢個大排骨咧有啲似山炸排骨啊。咁佢就冇乜脆漿住嘅，炸到個表面係好乾身啦，咁亦都係滲咗啲粉喺面嘅。食落去咧，呢個大排骨咧真係麻麻地，因為佢唔係好厚身啦。咁啊，大部分即係冇骨嗰啲位咧，都係偏乾同埋硬啊。得比較接近有骨嗰啲位呢，就比較厚啲，咁啊軟熟啲，又肥美啲，有啲脂肪。我哋第一次食，咁啊做咗會員，裝咗個 app 呢，咁就即刻有一個迎新優惠啊，有個免費嘅鹽酥雞，咁啊一盒免費嚟講個份量都唔少喎。咁呢個鹽酥雞呢，望落去都係似台灣夜市嗰啲鹽酥雞嗰啲樣啊，有啲炸粉包住啲雞粒嚟炸嘅。呢個鹽酥雞咧都好好味啊，咬落去咧入邊嗰個雞肉咧都非常嫩滑啊，亦都保留住啲肉汁，咁啊出邊咧就好香脆，而且個味道咧好好啊，唔錯。我就嗌咗杯芙香蘋果茶。咁呢個蘋果茶咧有淡淡嘅茶味啦，咁啊有少少甜味，咁都幾好飲嘅。佢呢間鋪頭咧係唔使加一嘅，咁兩個人咧食咗2個餐，再加埋嗰個迎新嘅優惠咧，都係158蚊啫。咁過嚟試嘅朋友咧，記得 join 埋佢嘅會員，裝埋個 app， 咁啊攞埋佢嘅迎新優惠。佢呢度都有會員儲分計劃，咁儲夠啲分咧可以換電子優惠券喎。中意我條片嘅朋友，歡迎你訂閱、讚好、加評論啊！感謝你嘅支持啊！